Hello，薩迪卡，大家好，我係 Johnny。咁今日咧就繼續跟進翻琴日嘅事情嘅後續啦，同埋咧我會將喺琴晚咁短時間喺唔同平台我睇到嘅嘢拼湊啦，唔係一個故事擺埋一齊，等大家想了解呢方面嘅觀眾知道更多。大家咧從我嘅語氣啊同埋嗰個狀態咧就應該同琴日嗰條影片差好遠嘅，因為琴日個影片咧太趕急啦，所以我就用翻我平時嘅速度再快啦。咁今日咧，我為咗令到唔同嘅國家嘅觀眾睇到我呢條片咧，都覺得我係尊重呢件事，同埋咧亦都唔想自己太快腦筋未轉得切嘅時候講錯咗啲嘢，所以今日咧異期地慢出奇地反常，同我平時嘅作風係講得超級慢。一嚟咧，就等我有多啲嘅時間思考啦，二嚟咧亦都等軟件咧去偵測到我嘅語言盡量翻譯成為更精確嘅文字，令到唔同嘅國家、唔同嘅語言嘅人都能夠知道呢條片講緊啲乜嘢，好冇？咁所以呢條片咧，亦都唔會有平時我嘅片頭，同埋亦都唔會我片尾嘅各種嘅呼籲，咁所以又係一條好特別嘅片啦。OK，咁我而家咧就講一講從唔同嘅香港新聞睇到嘅標題啦。其實兩個啫，我揀咗有線新聞同埋揀咗一個叫做係港聞商台嘅新聞港聞。咁我都會喺講緊呢兩個機構上面嘅文章嘅時候咧，咁鋪翻喺呢邊呢個位置。咁而咧個畫面咧，大家就係睇到咁樣噶啦。我喺房間度拍攝啦，亦唔係唔尊重呢件事，只不過係我香港嗰個屋企咧嗰個環境有限啊，我呢個位置拍比較方便，所以就請大家將一將就。好啊，咁我就喺有線嗰邊講起先啦。比較大標題：曼谷商場槍擊2死5傷，包括2個中國人喎。原來14歲槍手投降，冇錯，14歲槍手。其實琴日我拍片嗰刻咧，關咗個鏡頭啦，嗰陣時我就知道係14歲啦。咁佢話係有精神病記錄呢個咧就唔確定嘅。咁邊度咧？著名商場殺人柏勒江有精神病嘅，行兇動機未明。中國嘅駐泰國領事館已經確定咗中國嘅公民1死1傷但係就冇香港人係受傷。又睇落去啦，片就講到㗎啦，殺人柏勒江嗰邊咧就傳咗好多個槍聲呢個民眾咧慌忙逃走，有啲人就躲咗個商場裡面，躲咗喺廁所裡面。咁就喺當地時間嘅4點20分咧，疑犯就着住黑衫係遊走射擊，大概射咗10槍。香港人胡偉聰即係拍 YouTube 嘅胡偉聰啦。琴日我用佢嘅影片引用俾大家睇，佢有去到嘗試拍攝嗰個實際嘅情況嘅，亦都當刻係喺現場咁啱撞到。原來咧睇到後邊嘅文章咧係講緊兇手嘅槍咧係網上購買改裝嘅喎。咁槍嘅牌子我都唔識嘅，我自己就冇喺泰國嗰邊練槍暫時都冇呢個嘅機會。好啦，咁就有線新聞嘅嗰邊啦，跟住之後咧就喺港聞嗰邊其實有好多平台咧已經係將兇手個樣都曝光咗出嚟㗎啦。咁我睇睇呢邊啦，有冇情況？港聞嗰邊咧就冇乜特別，亦都係講一講係同樣嘅情況啦。然之後咧就係俾咗個求助熱線，如果喺泰國遇到咩情況應付唔嚟嘅咧，可以打個求助熱線。好啦，咁嗰個文章咧就大概到呢度。咁呢度咧就係一拍少少琴日嘅事情去交代啦。咁就呢集完咗之後咧，咁就唔會再跟進呢件事件啦。第二樣嘢咧，就我想講一講殺人柏勒江啦，係一個點樣嘅地方？咁可能有啲我嘅觀眾會知，但係未知得咁仔細，或者有啲我嘅觀眾根本就唔知殺人柏勒江喺邊度。好似琴日我嘅兄弟打俾我咧，其實佢都唔係好知呢個位置喺邊度。咁純粹知道好大啦，係咪？咁我呢度咧就用一個在地泰國旅居嘅香港人身份咁樣講會比較正確啲，去講一講啦。咁殺人柏勒江咧，其實佢就好大嘅，有殺人柏勒江啦，有殺人 Square One 啦，跟住仲有殺人 Sandton 啦。總之其實嗰度地方又好大，有幾個都係叫做殺人嘅乜嘅商場嘅。咁而琴日佢去嗰個地方咧，就係專賣啲名牌嘅嘢，同埋咧外國遊客會比較到嘅地方。咁所以琴日嗰個地方咧都幾尷尬下嘅。咁而殺人柏勒江咧，頭先我講咗佢咁大嘛，係咪？咁佢仲會有一個好大嘅
空地位置啦，係商場同商場之間嘅空地位置咧，咁嗰度咧就經常有唔同嘅表演，不管係普通嘅 band 隊去表演啦，亦都會有一啲行為藝術啦，亦都會有，同埋有時咧一啲好特別嘅時候咧，就會有啲好高卡士嘅歌手會去嗰度表演嘅。咁講緊係我講嗰條嘅街道喎，咁但係講緊你喺商場裡面啦，頭先有咁多個商場啦，都會有表演嘅。咁好啦嗱，咁呢度大家知道佢係一個買名牌嘅地方啦，一個遊客會到嘅地方啦，跟住之後一個表演嘅聖地啦，跟住仲有咧，亦都係一個拍拖嘅聖地，同埋年青人會到嘅聖地。因為咧喺另外嘅薩雅嘅位置咧，佢就會有好多嘅邊爐啊、木吉他啊，跟住總之你喺唔同國家嘅美食都會聚集喺度嘅，咁所以變到就係呢個地方咧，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點嚟㗎，亦都係一個 BTS 嘅轉車站。咁好似以我呢個嘅工作人為例啦，而家我過咗泰國，其實一個月都係做嘢。咁我每日嘅車程咧，出同入咧，必定會經過薩雅嘅。咁去散帕拉江咧，嗰度就有個站叫薩雅啦。跟住咧，你就要透過薩雅再轉線去。咁所以不管玩啦嚇，不管係食啦，跟住仲有不管係買嘢啦，仲有拍拖啦。一開始淨係知道個名嘅話咧，咁我哋可能透過我呢個咁簡短嘅交代咧，就會令到你有個唔同嘅想法。同埋咧，點解我話佢係拍拖聖地咧？因為佢係好新潮，好多嘅潮嘢啦，匯聚入喺度嘅。咁所以亦都會嘅年齡層咧嘅人少啊，尤其是啲中學啊、小學嘅中學啦、中學、初中啦，咁好多嘅人都會去嗰度。咁只不過係睇下你會去薩雅帕拉江定還是係去 Siam Square One。所以就係呢個情況，所以咧大家就應該有個概念知道，哇！佢雖然喺薩雅帕拉江發生呢件事件啊，但係其實係好大影響嘅，我自己感覺上係。好啦，咁第二 part 講呢個嘅薩雅嘅少少嘅背景就講晒啦。咁第三樣嘢咧，亦都係講一講我喺網上啦睇到，然之後將呢啲嘢擺埋一齊講多一次，鄭重聲明，本人能力有限，英文能力有限，泰語嘅能力亦都有限。並且唔係第一身去搜尋啲資料，所以咧唔能夠100% 確定資料嘅來源真實性。我只係能夠咧集思廣益咧，將一啲嘢擺喺我頻道度，就為咗係將我琴日開嘅影片 Coast Viral，亦都係希望令到想了解更多嘅觀眾嘅你去多角度去諗。冇錯，我嘅影片嘅出發點係呢樣，所以去到呢一刻為止，我都係好抑壓住我講嘢嘅速度啊，令到係我好似較慢咗2倍速，變到咧你哋睇到我嘅講嘢速度好似喺其他平台睇人哋講嘢咁樣，咁就盡量我將我速變得超級慢去講嘢，有條理。咁呢度咧，可能我開始咧就唔會咁對住個鏡頭講噶啦，因為我會開下啲片去同大家講一講。咁其實琴日咧，我 po 咗動態咧，我 IG 咧已經有好多朋友咧去 send 嘢俾我睇啦。所以我其實係比香港嘅新聞更加快知道究竟嗰邊發生咩事，因為我啲朋友全部都係泰國人啊嘛，係咪？第一個影片我朋友嘅私下連結、私下分享嘅。咁其實呢度咧去到後邊咧睇到個槍手嗰個第一身角度，俾人拉咗噶啦，14歲冇錯，14歲。咁咧後邊咧會睇到少少咧，就係嗰個槍手咧嗰個背景。琴日我睇到槍手咧，原來佢個屋企人咧其實都係有錢人嚟，佢係教授。咁我就睇到咩資料嘅同大家分享啦。咁而家睇到我另外一個朋友分享咧，薩雅帕拉江嗰邊咧就因為槍擊事件啊，全部人就喺逃走出去地下個畫面啦。呢度就係跟住咧就亦都睇到一啲嘅站啦，封鎖咗出入嘅位置。咁去到後邊咧，講埋呢少少之後咧，就會再講一啲未證實來源嘅，但係咧就多個嘅角度啟發下大家諗嘢啦。會係咩咧？其實好似槍手唔係一個，係啦。咁樣講會唔會有啲震撼到大家？咁我繼續去望一望啦。其實琴日我想揾我朋友做翻譯嘅，但係我朋友咧佢冇回覆我啦，佢講咗一啲嘅泰文，咁我又冇軟件去做翻譯，咁我就冇做呢個舉動啦。我有泰國女朋友噶嘛，但係咧我泰國女朋友咧就其實都做緊嘢，咁所以暫時冇呢個嘅能力去幫大家翻譯到啦。咁所以只能夠，如果有緣嘅觀眾係完全識泰文嘅話咧，可以係作少少貢獻幫助大家翻譯就會更加好啦。
咁再講講啦，睇到呢則新聞啦，我都講漏咗添。琴日嘅情況係點咧？其實琴日嘅情況咧係彷徨大雨嘅。咁喺香港咧落大雨，大家就好唔開心啦。喺其實泰國落大雨咧，就大家就笑住嚟面對嘅。咁尤其是琴日我睇到考山路嗰邊啊，溝山路落大雨落到咧水浸咁咧，咁啲遊客咧就係浸咗喺水度，好似當游水咁。咁呢個閒話啦。咁我係想話俾大家聽咩事咧？其實琴日發生槍擊事件嘅同時咧，周圍咧都有唔同嘅地方係水浸同埋落起大雨。咁所以琴日逃走嗰個情況下，都比大家想象中係艱巨一點嘅。咁但係好彩咧，冇發生人踩人。我自己嘅概念啦，即係我琴日其實睇到唔同國家嘅人實況緊啦，或者係佢哋事後擺翻上網咧，嗰個畫面咧都幾混亂嘅。咁所以就冇發生人踩人，呢個就係我講啦。咁我唔贊好唔好啦。咁我而家將我睇到諗到嘅嘢去同大家講。咁我就希望啊，令到中意泰國都係嗰句，中意泰國，中意泰曼谷，中意薩雅帕拉江嘅你去知道更多，好冇？咁啊，繼續睇到水浸嘅情況啦。咁所以我之前同大家講過噶啦，如果你嚟泰國咧，要準備把遮，同埋其實遮都冇乜用。咁啊，準備雨傘穩陣啦。我翻工咧，每日都帶雨褸出街嘅。啱啱我講錯咗，唔係雨傘，雨褸。我每日都帶雨褸出街，咁嘅情況先能夠係半身濕翻到屋企。咁呢個就係我喺9月泰國嘅經歷啦。呢個咧就係槍手平時喺靶場練槍嘅狀況。持平一啲講啊，以我練拳擊嘅觸覺啊感受啦嚟講咧，佢嗰個嘅站姿啦，從佢背後睇嘅神態啦，同埋嗰個氣場咧，仲有攞住手槍嗰個動作嘅穩定性咧，咁其實我冇練過槍噶嘛，點解好似講得咁專業嘅？我純粹將我練拳擊睇到嘅嘢套落去佢身上咧，咁佢係應該有一段長時間嘅鍛鍊先能夠有呢個嘅心理質素，同埋嗰個嘅穩定性、專業性，同埋嗰種嘅不同常人嘅氣場，我自己嘅感受。好啦，咁而去到後邊另外一個嘅位置啦。咁呢個位置咧就喺小紅書嗰邊引用翻嚟嘅。咁其實咧呢期咧我用多咗小紅書先知道啊，原來咧小紅書嗰邊咧都嗰個水平都差得好遠嘅，有啲好高手嘅高手喺度，有啲咧就低級手啦。咁我就睇到呢度一個泰國文章啦，泰國嘅新聞平台嚟嘅，跟住咧就佢分咗出嚟咧，我就講啦。咁佢嘅文字啊，原來槍手唔止一個啊，有消息係指咧，原來咧有槍手咧喺薩雅咧個地鐵站準備射擊㗎啦。咁但係首先俾警察去拘捕，跟住仲有咧有人喺散啱嗰邊咧，應該係叫散啱啊，中心拎住刀去傷人，最終亦都被捕。散啱咧遠少少嘅，咁但係咧嗰個位置咧亦都係一個隧道啊，係一個打卡聖地嚟，同埋好多人都會喺嗰度出入入。我本人冇親實確認確定咁所以而家係將好多網上揾到嘅嘢啦，東拼西湊擺埋一齊，好似報紙咁樣攤開，等大家一齊去望。跟住咧，14歲受過良好嘅教育，學費咧一年咧就6位數字。據說佢個父親咧係一個知名嘅教授啊，大學教授啊。咁呢度咧就唔再講落去啦。咁大概就我引用嘅文章咧就嚟到呢度啦。咁片咧都有少少長啊，咁呢度咧就係一啲佢屋企啊俾人揾到嘅嘢啦，同埋平時佢喺靶場咧就嗰個狀態，咁啊人哋都將佢 po 晒上網度，發現大量嘅不少一不一嘅子彈，咁啊曾經改裝成為實彈嘅模型嘅槍支。呢個就係平時練靶嗰個嘅結果啦。你睇到哇，佢都 OK 嘅喎，6圈範圍。咁大家就睇相啦，自己去做一個嘅思考判斷。好啦，咁就我嘅少少分享咧，就講到呢度啦。就希望透過我呢個居動，令到咧大家消除疑慮啦，或者了解更多啦。重申一點我嘅立場，我嘅立場覺得咧泰國咧仍然咧係好安全嘅。咁儘管咧我每日翻工放工咧，我都會去到薩雅嗰邊啦。同埋咧，其實我喺泰國咧早幾日我先同女朋友去嗰度食過嘢，去嗰邊拍完拖。我自己都好中意嗰笪地方。咁發生呢件事件咧，我自己認為咧，暫時呢刻嚟講仍然係個別事件。睇完咁多嘢啦，有好有唔好啦，係咪？我就好均真嘅。咁你就自己再去思考判斷啦。但係你問我嘅話，Johnny，你覺得嚟泰國曼谷仲安唔安全咧？我仍然夠膽講俾你聽係安全嘅。以我自己為例啦，薩雅出入
同埋係返工放工必定都會經過殺人。好啦，咁我係 Johnny，咁呢次嘅槍擊事件咧就呢度畫上句號啦，亦都唔會再作任何嘅補充。希望透過呢次嘅影片咧，我能夠消除大家疑惑，亦都希望令到大家明白我係想做多少少，令到我嘅平台係幫助到更多人了解到呢件嘅事件。OK，咁你想知道有關泰國嘅時事嘅話咧，可以訂閱我，同埋你想知道泰國嘅玩啊、飲啊、食啊嘅影片，亦都可以訂閱我。如果你想了解泰國嘅樓盤，亦都係可以訂閱我。冇錯，咁我 Johnny 約定你下一部影片再見。